咁我咧就已經對嗰個美伊嗰個戰爭咧就冇乜心機理佢啦，因為我覺得有排打㗎啦。咁所以變咗佢相關嘅嘅會波動嘅牽涉嘅波動性嘅資產咧，我都唔想再掂住，因為好難去推測佢嗰個變化。黃金啦、比特幣啦，同埋比特幣就我唔會而家入手嘅，但係我係留意緊嘅。咁樣點留意法嘅話，我又對佢有咩睇法嘅話，就另一個 account 裏邊再講啦。如果你唔知我另一個 account 有講專講科技股同埋比特幣嗰啲 crypto 嗰啲嘢嘅話，下邊有條 link 你自己睇翻撳翻㗎啦，subscribe 翻啦。咁咧就同埋石油，即使我而家有上升嘅潛力嚇，咁咧就有啲小紅書問我啦，呢樣升得好多喎，會好高咯喎，咁樣會唔會再升咧？我想講咧嗰個嘅霍爾木茲海峽咧，我有冇讀錯中文嗰個名啊？如果大家都知道咧，即係喺伊朗嗰條咁樣嘅罅隙嗰條海位啦，嗰個海嗰條咁嘅河位咁樣咯，係河流位咁啦，係咪？一封咧就好多石油咧，就好難，就好麻煩嘅，要經過非洲嗰個好望角咁兜過去嘅，咁啊好金嘅咁樣，即係咁基本嘅石油基本係供應即刻癱瘓咗，縮細咗好多。升幾多都得㗎，其實講真，冇話升2日就話叫好高啊咁樣。呢啲即係你夠薑你又搏㗎，可以咁樣。好啊，但係我咧就我冇咁多精神啊，真係我都真係睇咁多嘢，真係，因為我自己都即係都要做緊一啲實業嘢啦，係咪咁樣？咁所以變咗我冇乜可以睇到咁多範嘅資產嘢。咁我都係跟翻我呢個月認為係個主角就係嗰個穩定幣主題嚇。咁穩定幣主題嘅話咧，咁好開心啦嚇。咁冇匯豐係咁嚼落嚟喎，大佬大特價喎，咁啊你仲唔買啊？咁樣啊？唔係，我唔係投資建議啊 ，OK， 唔好咁樣講 ，OK 咁啊，我同我自己講啫，我仲唔買啊？咁啊，咁所以今日咧，我諗我拍完之後，我應該即係3點半左近咧，我應該入手噶啦。我希望見到132啦，我希望見到132啦咁樣，哇，追一隻入去。因為我覺得好難跌一穿個130，因為130嘅股息差唔多匯豐嘅股息啊。都已經係咩咧？都已經係3厘幾㗎啦。咁同定期差唔多，但係問題話你買匯豐仲有賺到個有機會就而家個主題令佢升值㗎嘛。咁所以照計佢唔止值呢個數㗎，所以變咗應該係要高過呢個數。咁所以變咗咧，我已經覺得佢 underprice 緊㗎啦，開始咁樣。我自己覺得好明顯大戶執緊落去壓彈弓，係咁壓落去啦，壓到你哋驚有啲就話：你賺咗啦，放翻啲出嚟俾我啦，等我推翻上去咧。即係總之一句我自己嘅心路歷程啊 ，OK， 我今個月一定要拿下188呢個價位啊！我自己咁諗啫，唔一定啱嘅啊！真係嗱，都係嗰句，我即係相信我自己相信188啫，咁你可以唔信啊？你呢啲係你自己個人嘅問題，唔關我事，請自決啊！咁咧就點解我咁癲咁諗咧？就係話你 Circle 係咁升啊嘛，美股 Circle 點解係咁升咧？就因為咧，而家啲消息不斷就話佢咧係啲法例喺度設計緊，佢方便佢陷入嗰個美國嘅金融系統裏邊啊嘛。喂，我哋香港都唔使陷入已經本身匯豐嘅金融系統裏邊，係咪先？咁我你唔使陷㗎啦，大佬。咁佢點解要跌啫？佢應該要升㗎啦嘛，係咪啊？咁佢嗰仲有 Circle 即係純粹係美元穩定幣，乜嘢業務都冇。我哋匯豐港元穩定幣之外，仲有咁多業務，最緊要仲有就係咩？我哋已經有一籃子嘅配合㗎啦嘛。匯豐自己本身有黃金代幣，香港政府有好多打算會出好多，大家啲出咗啦嗰啲嘅即係啲債券嘅代幣係嘛咁咩綠色債啊嗰啲代幣咁樣，咁你其實好多已經係好配合緊呢一個嘅港元穩定幣㗎啦。已經係有好多應用嘅情況出現啦！哇，大佬，其實我覺得一定要升上200咯。而家跌嘅話，我自己心路歷程啊，覺得係咩咧？我絕對相信係大戶執緊落去咯。因為佢想攞多啲貨咯，咁即係我係咁樣諗啊咁樣。咁所以變咗我就呢個月我只係會集中銀行股嘅啫，同埋你留意下建行咧，呢一兩日咧佢係冇乜點跌㗎，企得好硬㗎。我覺得如果呢段時間係升跌，升下又跌下，升下又跌下，就每一次升都突破高少少嘅話，我自己覺得就應該有啲嘢啦咁樣咁呢個嘢我唔知係乜嘢，但係我覺得咧我覺得係正面嘅對佢咁樣，可能佢都會呢個月咧爆升都唔出奇，升到你唔出奇都唔出奇，真係甚至乎比我預計嘅中銀香港仲快升上去添咁所以咧。
呢個都係純粹我自己嘅心路歷程啊，唔係投資建議，你自己消化下、諗下、參考下啦咁樣。咁但係咧油價升唔升上我唔清楚啊，我唔清楚真係。金價我就唔睇好啊。比特幣就繼續觀望，但係我已經對佢持有一個開放態度，已經唔覺得睇死佢啦，我已經唔再睇死佢啦嚇啊！咁油價咧可以升到冇譜嘅，因為嗰個霍爾木茲海峽一關閉咗嘅話咧，係咩事都可以發生嘅。油價喺過往歷史裏邊都係嘅啊，即係冇話升兩日就話好高喎咁樣嘅啊，即係呢啲係你個人主觀嘅感覺啫咁樣，客觀唔係咁樣睇嘅，真係。好啦，咁樣呢個就係我自己想講嘅嘢，就係呢個月我都係 concentrate 喺港元穩定幣啊，而我集中喺銀行股。